大家好，我係 Tiffany。首先要多謝 The Style 同埋 Neutrogena 俾我試用呢一個 Power Wave 潔面器。咁佢有乜好處呢？就等我而家介紹一下啦。首先講下佢個外形先，其實佢就係一個面部按摩加潔面器，粉紅色加白色嘅外形都幾吸引㗎。個包裝都説明咗點樣去使用，簡單易明。只要入一粒2A 電，再貼上佢附送嘅潔面棉，加適量嘅水，撳開關按鈕，咁就得㗎啦。